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水魚啦。咁今次咧就會分享一個用45分鐘就已經做好嘅女仔最啱飲嘅一個白滑養顏嘅鮮奶燉桃膠。呢一個養顏嘅糖水咧，其實只需要用45分鐘就可以啦。如果平時返屋企太夜真係煲唔到湯嘅話咧，都要幫自己補一補嘅。材料好簡單，主角當然就有桃膠啦，咁大概有2湯匙嘅份量。而呢一度呢，就會有啲乾嘅龍眼肉，即係月肉。之後呢，就大概有8粒嘅紅棗。當然主角係唔少得牛奶，唔係隻牛奶都好飲㗎。如果做糖水或者燉品嘅話呢，咁就要揀啲濃度比較高少少嘅牛奶啦。最後咧就加少少冰糖，多少咧就隨意啦，但係就最好用翻純天然嘅糖啦。記住啦，桃膠咧係需要浸嘅，咁所以如果想食咧，之前嗰一晚咧就要開始浸定，大概浸24小時咧就會變成咁嘅狀態啦。冇錯，你冇睇錯，我用同一隻匙羹，其實只係落咗2湯匙。而家呢一度有冇20湯匙啊？佢係差唔多發大咗10倍至20倍嘅份量㗎。咁大概呢度咧就係4人份量嚟嘅。如果你係2個人食嘅話咧，用1湯匙就已經好夠㗎啦，因為佢不停索水，其實就會發到咁大嘅。浸好之後咧，就最好攞2盆清水，慢慢將啲雜質揀翻出嚟，唔要嘅就拎開佢啦。就將啲乾淨嘅晶瑩剔透嘅就放喺一隻細碗度，重複呢個動作大概3次左右啦。咁你就會見到其實好多污糟嘢咧就慢慢執翻出嚟，想乾淨啲就重複多幾次啦。大概揀出嚟有呢一啲咁晶瑩剔透咧，就可以攞嚟用噶啦。咁其他比較雜質多啊、污濁濁嗰啲咧，你就唔好要啦。記住，成盤重複呢個動作係3次。咁揀出嚟嗰啲呢，夠靚仔呢，你就可以擺埋一邊啦。記住擎乾水之後就可以處理個紅棗啦。紅棗記住洗乾淨之後呢，就最好幫佢去核啦，因為核呢就會比較燥熱啲。咁所以呢，如果整糖水或者平時煲湯呢，都一定要幫佢去核。將燉盅洗乾淨預備好咧，就可以開始放材料啦。咁其實先後次序咧就冇乜所謂嘅，咁但係我通常咧就會放咗呢一類嘅材料最尾先擺鮮奶嘅。原肉方面呢，因為我自己都比較中意食，所以大概落呢個份量。咁當然啦，你落多啲都可以嘅，咁但係你就要注意翻燉盅嘅大細啦。要留意翻呢，我呢度嘅桃膠呢，其實就係4人份量嚟嘅，咁我就分開2次燉。咁如果呢未燉嘅桃膠呢，你就可以包翻好放翻入雪櫃。咁而家呢，我呢度呢，淨係大概攞1/4嘅量呢就可以噶啦。如果中意食呢，其實放多少少都冇問題嘅。我覺得佢嘅質感其實有少少似雪蛤膏㗎。我以前細個係好中意食雪蛤膏，不過我爹哋就唔係好中意我食，因為佢覺得嘅激素太多，對女仔嚟講呢就唔係咁好嘅。咁我覺得，呢一個可以取代到雪蛤膏，因為個質感實在太相似啦。其實呢，桃膠呢就喺桃樹嘅樹幹天然嘅分泌物嚟嘅，咁佢就蘊含咗好多天然嘅植物膠原蛋白，咁所以呢都可以放心食用，因為佢係齋嚟嘅。咁平時如果係食齋嘅朋友咧，你都可以用佢嚟做燉湯啊，或者燉甜品都好適合噶。如果做甜品呢，其實呢，我只係推介3隻嘅牛奶嘅啫。第一隻就係呢個特崙蘇嘅純牛奶，咁呢，佢雖然係嚟自大陸，不過佢個奶味係好香好濃嘅。第二隻呢，就係北海道嘅富良野3.6定3.7牛奶呢，紫色嗰盒，咁嗰盒呢，嗰個奶味嗰個濃度都係好高嘅。最後就係日本明治啦。咁做甜品特別係燉品呢一類呢，基本上我淨係用呢3隻奶嘅啫，其他香港嗰啲真係唔使諗啊，好水奶味冇乜，所以燉出嚟嘅甜品真係唔係咁好食。咁所以大家呢，就要留意翻個濃度，而去選擇做呢一類嘅奶類燉品啦。好，記住啦，放入牛奶呢，只可以放入燉盅裏邊80滿啫，唔可以放到90或者全滿，因為佢加熱嘅時候呢，有機會呢會將裏邊嘅桃膠發起咗，咁就好容易會整到1個煲都係，跟住或者1個蒸爐都係，咁所以呢，記住啦，80滿就好啦。如果中意食椰汁嘅朋友，咁就可以喺呢個時候落埋椰汁啦。如果你唔中意呢，呢個步驟可以 skip 嘅，直接落冰糖再攞去燉就可以。如果中意嘅話呢，就可以落少少椰奶或者椰漿呢，咁就好好味啦。呢個一細細包個份量剛剛好，而且好平。呢一包嘢2蚊定3蚊咋。最後放埋冰糖冚埋個蓋就可以放入蒸爐開始燉啦。
預熱咗蒸爐之後呢，就大概以100度燉大概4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其實我就唔係好建議呢土膠呢就直接用明火煮嘅，因為呢佢會溶得好快噶。如果你用明火煮啊，就算用慢火呢，我諗你不到30分鐘，其實佢溶到變水噶啦。咁所以呢，土膠其實比較適合係用燉嘅方法去做嘅。呢個鮮奶椰汁燉土膠就好適合女仔飲噶啦，真係養顏之選，而且咧價錢一啲都唔貴，我諗大概一盒200g 都只係60蚊，200g 我諗你食成年都似啊！咁所以咧，大家有時間咧就翻去試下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喜歡今次呢條片啦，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去邊啊？我哋係冇嘢睇嘅，學。